CRW。咁我哋等咗好耐咧，終於坐船嗰水貨係馬記嘅 Tokyo Marui M41 MWS。咁啊個 body 有 Zero Coat 嘅，咁我入咗好少啫，因為佢都好難派貨，因為個新嘅 Zero Coat 嘅時間製作比較耐，支槍就做好咗㗎啦。咁啊轉頭會試射嘅，首先欣賞咗外觀啦。咁啊第一樣嘢睇成支槍嘅感覺咧，其實輕嘅，咁就即係唔係想象中咁輕啦，即係比一般其他牌子 GBB 感覺上輕少少，唔係差太多。但係最好咧係個夾輕過好多即係 KWA 啊或者 GHK。咁啊呢隻夾都靚仔嘅，裝35飛，咁啊叉咗 Top Gas 㗎啦。叉氣嘅時間比較長嘅，我嗰陣時啱啱叉咗7到8秒，係啦，咁喺個底嗰度嘅。咁啊說明書上好得意嘅，鼓勵咁樣方向去叉氣嘅。cock 槍嗰陣時咧，就個行程都係全行程嘅，係啦，咁啊可以落煲睇一睇。咁啊 lock 咗煲之後咧，比較難拍到。咁啊佢有個 hop up 輪咧，就喺呢個位嘅。咁其實都伸唔到隻手去校㗎啦，一定要好似個說明書講，拆咗條後片咬起咗之後，揾隻手指喺度校嘅。好，咁而家入夾啦，係啦。咁啊啱啱比完賽執咗好多呢 target 紙。咁呢個窿就係之前執咗嗰啲紙打咗窿嘅，一陣間會盡量瞄準呢個鬆去射嘅。好，咁我哋試單發先㗎啦。咁啊大概試10發單發，跟住我會行埋去睇一睇，之後再試連發嘅。而家瞄同一個位睇 grouping 嘅啫，主要。咁唔計呢個窿啦，頭先主要集彈區喺呢度，因為嗰個安西一開合就打㗎啦，冇乜點調校。咁啊呢個就係集彈區域。咁我哋啱啱都用咗雜乜彈嘅啫，未用啲靚彈嘅。用靚彈我相信個 gripping 會靚啲。咁而家咧就會試 full auto 㗎啦。好啦，啱啱打完兩三下 burst 就打呢度。可以繼續打啦！我而家 close up 睇個集彈性。咁當然 lock 煲結實啦。咁而家再影一次 full auto 全 full auto 嘅操作啦。好，而家換咗另外張把之前窿都冇嘅，淨係打 burst 嘅今次。係都係冇啦，今次打 full auto 啦，直情一次過睇晒。哇，爽清！睇下咩環境先。嗱，呢3個窿唔計嘅，頭先睇到啦。咁啊，好犀利，其實呢個集彈性。佢挫得嚟咧，就都仍然 keep 到個 accuracy 嘅。啱啱操刀嘅其實一個資深玩家嚟嘅，呢個完全未噴油，我哋都唔記得落油。咁你都睇到好乾嘅。咁喺冇油情況之下咧，佢操作都好正常。咁啊，呢位槍友咧就啱啱講咗自己感受俾我聽啦。咁佢個 system 都玩過，咁佢自己覺得咧就似 WA 嘅個打起上嘅感覺，後座力一定唔會少過 WE， 係啦。咁啊，遲啲我哋有機會拆槍做多次拆槍嘅 review 啦。